個妖道啊！買雞咯，買魚啊㗎，得啊！開啊！開啊，雞啊！好！哇！雙雞一葫蘆啊，葫蘆哇！鋪鋪有雞啊，發明雞走啦！走啦！雞啊！走雞啊！走啊！走雞啊！又有雞啊！有雞走！鋪鋪有雞啊！買啦買啦！買雞啊，雞好啊！貴三分雞啊走啦！你冇鋪有雞嘅啫，好啊！雞好啊，雞好啊！我用5鋪都有雞喎真係。哎呀，魚雞啊！雞好啊！有雞啊！走隻雞啊！好好有雞有魚啊！今次雞啊！唔會突然間咁多咧？你都唔使大佬，咪靚啦！俾甜口你哋食下先。冇真係冇太啊！好啊，仲雞雞生雞啊，今次係啦，開咗2鋪喎，雞食雞啊，雙雞一魚啊！喂，你要買？喂，雙葫蘆喎，都要100蚊咁啫嘛。超值得佢啊！哎呀，殺咗呢個，殺呢個，真係好少開嚟啲紅肉，成日開大有食雞肉啊！雞煲真係連續10波開雞咁，你好走有短雞蝦，唔知當王啊！哎呀，